飲杯茶，飲杯茶。誒，我炒咗一輪咧，又飲杯茶。飲杯茶，飲夜茶喎。飲夜茶。唔係食夜粥，OK。係飲夜茶，一定要夜粥啊！祝你新年快樂啊！嗱，亦都唔遲㗎，講新年快樂係咪啊？10月拜年時啊嘛。咪咯，哇！依家先係2月，都係2月，都係仲係頭過咗少少啫。係喎，聽講我哋賀年語最緊要嗰個字啦。係龍馬精神啊！哇，係喎，真係啱。今日個龍馬精神係，我真係想大家，我都想你介紹一下今次你呢個龍馬精神嘅。嗱，你今次出咗個咁嘅馬年啦，咁整嘅龍馬精神。係啦，係啦。咁荷香珍珠龍蝦。係啦。何謂珍珠咧？即係啲糯米。係一粒粒都好珍珠咁，叫珍珠龍蝦。咁就係生猛龍蝦嘅游水嘅。咁啊，足2磅重。咁咧就搭一個小菜。咁你今日只係79蚊9毫9。咪咯，今日我就選咗個芥蘭牛肉。芥蘭牛肉，因為我中意嘅。係啊，唔係今日啱入嚟啲芥蘭啦。夠靚啊！啱買嘅，咁啊新鮮啊嘛，不時不食。係啦。咁啊揀芥蘭牛肉。我就知道咧，阿詹士咧就對飲食呢行咧就係非常之講究嘅。係。咁喺龍蝦咧，即係佢撈嘅過程，我已經知道啦。係。佢一定要攞足夠2磅以上，同埋咧。成個過程嘅製作我都拍到少少，因為環你都嚟到啦，係咪先？一場嚟到加拍啦。咁啊聽見話龍馬精神喎，哇！聽見人都龍馬精神啊！係啦，又咧啲龍蝦啲蒜煮肉嚟嘅，睇下嗰啲蒜煮肉啊。係咯。咁啊啖肉㗎。我又睇落去呢啲龍蝦通常人哋咧，就要製作過程。咁何謂先珍珠咧？珍珠即係糯米咁解，一粒粒咁樣糯米好似珍珠。所以俾個名稱嘅。美其名叫珍珠。哦，就咁樣嚟嘅。係啊。咁啊，嗰個糯米裏邊唔係就咁糯米㗎，應該。有啲三葱落去炒啦。三葱何謂三葱？薑葱。洋葱絲、薑葱絲，即係葱絲。咁啊整埋啲紅葱絲，咁啊三葱。咁啊炒嗰陣時咧，就仲要俾個鑊具冚佢分嚟2分鐘，咁樣逼啲味出嚟。咁就乾逼啲味，咁啊龍蝦啲味先停到啊。咁而家時下。坊間啲師傅咧就唔用鑊具，嫌麻煩啦，踢埋一邊。其實就係如果真正係傳統咧，要用個鑊具咁分嚟2分鐘，咁將啲味逼出嚟，咁啊會好啲咯個效果。我亦都見到你喺炒嘅過程中咧，就係三葱啦，加上就突然間你喺個手勢裏邊喺個鑊蓋係啊2番圈嘅喎，係咩嚟嘅？嗰啲係紹酒嚟嘅。哦，紹酒嚟嘅。係。所以就逼到啲香味。係咁啊，嚟啲紹酒落去斬佢，咁啊更加和味啲。咁啊，我真係唔客氣啦。係冇啊，我就一睇中到呢嚿。係蒜煮肉。係料啊！而且真係呢度。嚟呢啲真係童叟無欺。喺北美裏邊咧，即係非常之有名嘅。係啊！啲波士頓龍蝦。係啦，嗱呢個。借花敬佛。你先啦，你唔係冇。既然我搞得到啦，食咗龍馬精神啊！龍馬精神啫，主要就嚇。龍馬精神取勁呢頭。真係啊，好多人都中意食龍蝦咧。食完就正式咁做法。跑馬贏馬，做咩都順㗎咁。係喎，係喎。嗱咁我知道你咧就係譬如你哋平時未開鋪之前咧，你都去市場裏邊揀下啲蔬菜嘅喎。係。時菜睇個靚你先攞嘅噃。咁梗係啦，乜都攞嘅喎。自己去揀啊咁樣嚇，咁啊唔會即係唔使經第三手啊，你揀靚先買啊咁樣。咁係即係希望照顧到質量啦嚇。咁而家你知溫哥華咧就係3月份啦，叫做嚇。咁啊有啲咩時菜係最適合咧？3月份真係啊。菜心芥蘭啦嚇，就呢2樣啦。就菜心芥蘭，你食苦瓜都得嘅。係啊苦瓜啊！啱我先至飲茶都食到個涼瓜。頭先我俾個客人試嗰個蜆肉。係咯。蜆肉炒萵筍哇！萵筍嚟㗎，我初以為嗰啲咩瓜咁樣啊。萵筍啊，嗰啲北方人好興嘅。好興嘅。咁啊係啊，咁啊稍為睇下試一試。炒睇下 O 唔 OK 啊？萵筍嘅係啦，我知道裏面咧就如果你 order 呢個龍蝦珍珠龍蝦咧，就有一個小菜裏邊有好多種緊嘅 list 出嚟嘅。係啊，嗱有小菜喺度。係咯。呢個揀芥蘭牛肉啊，有半隻雞啊，都得。整碟炒蜆啊，炒下炒飯啊又得。整個八珍煲啊，蘿蔔牛腩煲啊又得。哇！你龍蝦，好吸引。主打即係荷香珍珠龍蝦，佢一個小菜可以咖喱牛腩啊，或者咩咁樣，
許設分題又得咁，冇所謂，好隨意嘅。係即係求其，即係話你可以諗到一樣就答嗰樣咁樣啊。記得上一次咧，我哋就推出嗰個係皇帝蟹之後咧，就有乳豬啦，又成啦嚇。咁啊，今次咧就係龍馬精神。係。咁咧就等阿詹士講講佢個地址同埋電話俾大家聽下，好嘛？我哋地址喺2683 East 希城。正確嚟講咧就係希城，喺希城 Ranville 同 Nanaimo 中間。PNE 國家轉運中心以西兩個街口咁樣嚇。OK，電話係604-336-2118 604-336-2118嚇。好，營業時間下晝4點開到凌晨1點，日一樣嘅啊。係等住你。OK，多謝。Thank you。OK，請。有啲咩新嘅介紹，我又再嚟㗎啦。梗係啦，多啲嚟。OK，拜拜。